歡迎大家嚟到出席多謝掌聲。歡迎大家嚟到國際獅子總會中國港澳303區姊妹學校計劃之光影隧道嘉許日服務日嘅活動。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我係嚟自香港新聞獅子會嘅前會長黃美寶師姐咪咪。Hello， 大家好，我係嚟自香港太陽獅子會嘅前會長吳秀嫻師姐 Julian。請所有來賓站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獅子會何德森小學金龍舞獅引領一眾主禮嘉賓進場。有請主禮嘉賓同我哋條金龍。之中咧抽出佢哋寶貴嘅時間為我哋做主禮嘅，包括有我哋獅子會姊妹學校計劃聯合主席兼光影隧道嘉許服務日大會主席林婉文師姐，或者我哋先請嘉賓就座先啦。跟住我哋逐位介紹俾大家知下，因為咧佢哋每一位咧都非常之有心嘅喎。其實咧佢哋日常嘅工作都非常之忙碌，但係佢哋都願意為大家咧抽出咁寶貴嘅時間同大家主禮。我哋值得俾多次掌聲佢好嗎？好，今日咧我哋嘅嘉賓咧就包括我哋嘅獅子會姊妹學校計劃聯合主席兼光影隧道嘉許服務日大會主席林婉文師姐，跟住係我哋獅子會姊妹計劃聯合主席黃偉廉師兄，國際獅子總會中國港澳303區總監沈岩師兄，職業訓練局殘疾人士職業訓練處處長何世孝博士，獅子會 GST 區協調員歐鑑儀師姐，我哋嘅後任一副總監袁秀玲師姐，跟住係職業訓練局學術總監高麗芳女士。獅子會何德森小學校董莊兆嘉博士，獅子會何德森小學校長黃偉立校長，協康會行政總裁梁慧玲女士，仲有我哋香港教育大學特殊需要與融合研究所項目經理黃慧儀女士。香港特殊學校議會執委許嘉欣校長，仲有我哋元朗區議員賴月君女士，元朗區議員馮振榮先生，鄰舍輔導會學前教育服務總主任冼淑儀女士，救世軍綜合復康服務高級主任冼慧琪女士，育智中心社會工作主任鄭雨晴女士，亦都包括有我哋今日嘅大會聯合主席張雪芬師姐，仲有我哋何浩宏師兄、
余華強師兄。最後就係我哋獅子會姊妹學校計劃聯合副主席陳永裕師兄。真係好高興，今日大家又再仔仔一堂。我想喺呢度咧介紹一下我哋台下嘅嘉賓。咁我哋今日出席嘅咧有我哋嘅前總監馮妙雲師姐，我哋嘅區職員阿陸伯，第6分區主席施禮賢師兄。除此之外咧，我仲想邀請我哋全體24-25年嘅會長咧，起身同大家揮揮手喎。你睇下佢幾支持呢個活動。其實咧，我哋每一位師友咧，同埋我哋每一位嘅會長咧，都為咗我哋共融呢個服務咧，係作出好多時間啦，同埋心力去貢獻嘅。請大家俾多次掌聲，各位服務嘅朋友，好冇啊？亦都頭先咧而家見到我哋第6分域主席蘇振華師兄都嚟咗嘅。好啦，今日咧呢個活動咧非常之有意義嘅喎，值得提一提咧就係國際獅子總會中國港澳303區咧，其實自喺1981年開始咧，已經同教育局合作咧，去協辦呢個姊妹學校嘅計劃。咁而呢個計劃咧，其實已經係行咗44年㗎啦。44年係一個唔短嘅日子，而且喺呢44年裏邊，我哋不間斷地為呢個學校、姊妹學校嘅所有受眾服務啦。咁所以咧，其實除咗我哋獅子會之外咧，亦都好多謝所有嘅支持機構啦，同埋各界人士鼎力嘅支持嘅。透過雙方嘅老師啦，同埋同學共同籌辦呢一類型嘅康樂活動啦，同埋教育活動，我哋從而讓同學咧可以融入社會啦。並且咧係可以練習下點樣同朋輩嘅溝通，呢個對於佢哋日後入社會嘅工作嘅時候咧，的而且確係好有幫助嘅。喺呢個咁隆重嘅時刻咧，請我哋嘅獅子會姊妹學校聯合主席兼光影隧道嘉許服務人，我哋大會主席林婉文師姐同我哋致辭嘅。有請林師姐。好，大家午安啊！咁尊敬嘅台上嘅每一位嘅主禮嘉賓，聯合主席係啦 ，William 總監係走咗。咁好多咧台上嘅主禮嘉賓咧，俾個掌聲佢哋話，因為咧即係感謝我哋除咗何德芬啦，亦都有健康會 Rachel 啦咁我哋不想轉頭啦，咁我哋仲有執位嘅特殊學校咧校長啦，Joseph 係啦兩位區議員幫我哋咧，其實喺元朗天水圍區咧，我哋有Fanny 同埋Frankie 係啦。咁另外咧就仲有教育教院，大家記住呢個咁後生係啦，教育大學咧就係Christy 係啦。咁咧即係好多次嘅活動咧，都係幫我哋一齊合作嘅。咁另外我哋仲有兩位 Miss 冼女士，咁佢分別咧又嚟自鄰舍輔導會啦，咁同埋咧仲有係又有育子中心啦咁同埋有唔同嘅機構做我哋台上嘅副主席。咁最緊要多謝咧，就係今日大家出席，我哋有獅子會嘅師友係咪？大家 say hello 係啦，仲有總監咁多位，同埋喺左邊咧，我哋亦都特別咧要多謝今日咧，佢哋咧秘密練兵咗好耐嘅。就係我哋有10幾隊嘅表演隊伍喎，我哋揮揮手好冇啊？都係咧姊妹學校計劃裏面咧，其實參與咗可能40幾年，孕育咗咧不斷嘅學生，佢哋練習咗好多。咁但係仲有啦，我哋有元朗區嘅居民係咪啊？我哋多謝家長、爹哋媽咪同埋公公婆婆嘅 say hello，多謝咁多位主禮嘉賓咧，咁同埋台下嘅觀眾。好啦，大家有冇見到好靚嘅 backdrop 咧？講住乜嘢啊？就係咧呢個姊妹學校計劃咧，光影隧道嘉許服務人。點解咧？原來其實咧呢個計劃咧，教育局裏面咧就委派咗獅子會，我哋合作咧就已經40幾年。
咁不斷咧就好多謝咧特殊學校每一個嘅師生、同學同埋同工，你哋喺咁多年裏面咧係不斷咧就同咧例如普通學校大家咧共融咧做咗好多唔同嘅項目。咁今日咧好精彩喎，知唔知今日有咩節目啊？其實大家可以咧或者我哋嘅同工咧可以幫手派嗰啲棒嘅。今日全日咧係一個遊戲嘅光影遊戲加表演日，我哋會有咧即係咩翻山夢驚雲啊、光影棒啊、扯鈴啊，仲有乜嘢啊？仲有咧係攞奧運級別嘅係咪啊？運動會咧有草地硬球，有好多唔同嘅表演，亦都會有舞蹈。加上咧，我要多謝3位嘅副主席，佢哋咧一齊編排咗好多好多嘅音樂同埋運動啊，或者遊戲咧同大家玩嘅。咁所以咧，我想講一樣嘢啦。我特別要多謝咧特殊教育校長議會嘅，係啦，阿 Joseph 許校長，一陣間咧會有手語咧同大家去練習。我咧早2個月咧，我特登咧即係同埋啲特殊校嘅校長們咧，我哋飛咗咧去雲南嗰度取經去學習。喺世界各地喺國內咧，同香港究竟我哋做特殊教育有啲乜嘢受眾、學生同埋老師需要？喺當中呢個禮拜嘅行程咧，我哋真係學到好多嘢，咁亦都認識咗在座好多嘅老師同埋校長。最獨特一樣嘢就係我哋知道，如果我哋要成功，其實係要先要人成功。喺孔子咧《論語》嗰度咧曾經講過。如果你有2個重點，如果你要成功，你首先要令到你嘅受眾、你愛嘅人佢成功。如果你要被理解，你首先就要去理解人哋嘅需要。咁所以咧，我哋拋低晒所有嘅工作，我哋全部咧係自費義務咧飛到去雲南嗰度學習。咁喺度咧體會到好多咧喺唔同嘅地區甚至乎山區啊學校，究竟呢啲需要嘅兒童或者青年人係點樣？我哋今日咧特別好多謝例如職訓局啦，咁同埋好多 NGO 嘅主禮嘉賓團體，因為你哋第時大個咯喎，小朋友係咪啊？我知道你秘密練兵咧練得好好，好快你哋大個咧18、21歲咧，你哋要出嚟社會做嘢喎。咁今日咧有好多咧大哥哥大姐姐會睇你哋表演，咁咧我哋希望第時咧你離開爸爸媽媽呢個大樹嘅暗庇之下咧，你哋可以有機會自力咧，係咪啊？去社會裏面工作喎，好唔好？我哋舉手先，係邊個小朋友？我哋舉手好唔好啊？我哋要成長嘅，我哋好似咧一個小鳥啦，慢慢長大嘅時候咧，去個社會接觸。咁所以今日好多謝職訓局同埋咁多 NGO 嘅團隊嘅支持，因為我哋真係想小朋友咧長大之後咧，我哋有自己嘅能力，同埋將你夢想實踐，好嘛？好，咁希望今日大家去享受呢個光影隧道下難忘嘅每一刻。多謝各位 ，thank you。好多謝姊妹學校嘅聯合主席林婉文師姐，請林師姐回座啊！好，以下落嚟呢，我哋有請國際獅子總會中國港澳303區2425年度總監沈雁師兄為我哋致辭，有請。我哋姊妹學校計劃聯合主席林婉文師姐、黃偉蓮師兄。咁多位台上嘅主禮嘉賓，同我哋合咗好多嘅一啲嘅校長，各位區議員副主席，各位區職員前總監，各位支持咗我哋姊妹好多年嘅會長，各位家長、老師、同學，大家下午好。今年度我好開心，即係作為一個總監，即係我可以有一個咁好嘅一個姊妹學校計劃嘅一個委員會。即係我唔敢講，即係呢一屆嘅委員會係咪咁多屆最好？但係我想講呢，即係你哋成個籌委會咧，其實一定係我今個年度呢咁多個即係籌委會入邊做得最盡心盡力、最勤力，都係由頭做到落尾嘅。大家俾啲掌聲，我哋一班姊妹學校計劃嘅委員會主席好嘛？喺今年開初嘅時候呢，即係我一路喺度諗，其實我哋國際獅子總會呢，我哋同60幾間嘅特殊學校其實已經合作咗40幾年，究竟仲可以有啲咩突破？仲可以有啲乜嘢係真係俾到我哋啲學生家長之後更多嘅感受嚟到做好個共融？咁其實喺 Connie 主席啦，同埋 William 主席，即係佢哋一班籌喺努力之下呢，佢哋真係構思咗好多嘅活動。過往呢，我哋姊妹學校可能我哋只係一個啟動禮、一個頒獎禮。今年度呢，其實我哋做咗好多唔同嘅
即係中間嘅一個加長版啦，即係嚟到俾大家去發揮。即係我印象中記得有我哋嘅一個音樂會啦，有我哋一個地壺球比賽啦，仲有我哋一啲嘅故事嘅一啲嘅分享啦，咁同埋仲有即係好多等等嘅一啲嘅 workshop。咁但係呢一啲嘅成功嘅背後，我諗都離唔開咧，我哋有成差唔多60幾間屬會咁多年嚟嘅支持，所以我都想大家俾啲掌聲，我哋支持姊妹學校嘅所有每一間嘅屬會。係啊，你哋嘅每一筆嘅即係捐贈，可能數目唔係好多，但係其實係5000蚊咧，俾到我哋嘅一個學校同普通學校同埋特殊學校佢哋一個交流接觸嘅機會。我哋見到亦都好多學校咧，亦都因為咁咧，成為咗一個好好嘅姊妹會。咁今日啦，姊妹學校終於嚟到我哋光影隧道一個嘉許禮啦。即係我諗，藉住今日回顧呢一年嘅活動，亦都係俾大家展示你哋即係好多唔同嘅一啲學習同埋分享嘅成果。咁我都希望大家啦，或者嚟年啦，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姊妹會學校計劃。可以繼續多啲關顧我哋社會上面一啲有特殊需要嘅學生，因為佢哋都係我哋嘅孩子。佢哋其實每一位呢，你哋都有一啲自己嘅一啲嘅特別嘅一啲嘅資優嘅地方，其實係可以發揮出嚟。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接受，同我哋大家一齊去融入個社會。咁最後再次多謝我哋一班嘅咁多嘅主禮嘉賓來臨啦，區議員對我哋即係獅子會嘅支持。咁我都希望今日大家有一個愉快嘅下午，多謝晒。多謝晒總監，請先回座。接住落嚟，有請我哋職業訓練局殘疾人士職業訓練處處長何世孝博士致辭。總監、林主席、黃主席、各位嘉賓、各位獅子會師友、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午安。非常高興咧，今日有機會咧去同各位分享幾句説話，亦都非常感謝獅子會咧統籌嘅呢個活動。正如頭先司儀同埋總監所講咧，呢個活動已經行咗44年㗎啦。回想44年，即係1980年代，當年教育資源咧其實冇今日咁豐富，特殊教育嘅資源咧係更加匱乏。好多謝咧獅子會40幾年以嚟出人、出錢、出時間、出資源、出可樂，去幫助我哋特殊教育嘅學生，去令到佢哋有成長嘅機會。咁我哋希望借大家掌聲咧，再次多謝各位獅子會同學。40幾年嘅今日咧，大家知教育局已經有融合教育嘅政策，有啲特殊教育嘅學生咧已經去咗主流學校度讀書㗎啦。咁所以有啲人就話：咦，而家呢個咪就已經係特殊教育小朋友嘅最好嘅年代咯？其實咧，我哋又發覺又唔係喎。我講個小故事俾各位聽。其實上個禮拜咧，我有位學生俾人影咗相放咗上網。點解咧？原來佢咧就俾人話喺地鐵站推完一下，然後跑咗去。融合教育咧，俾個機會我哋去到喺唔同嘅時候喺讀書嘅時間咧，已經接觸到有特殊教育需要嘅同學仔，能夠令到啲特殊教育需要嘅同學仔成為我哋嘅一份子。但係正正係因為咁樣咧，我哋開始唔記得咗佢係有其他嘅需要要我哋幫手嘅，我哋會忽略咗佢需要。咁所以咧，我希望在座各位咧應承我一件事，用你哋嘅愛心張開你嘅眼睛，望你身邊有冇特殊需要嘅朋友。假如有需要嘅時候，施以援手去幫下佢。希望咧，我哋未來有更加好、更加共融嘅社會，令到特殊需要嘅同學仔咧有更加好嘅將來。祝各位有個愉快嘅下午，多謝各位。以下落嚟嘅環節咧，我哋將會係致送感謝狀俾我哋台上主禮嘉賓嘅。咁首先咧，我哋邀請我哋姊妹學校嘅聯合主席大會主席林婉文小姐、林婉文師姐先。咁另外咧，仲有咧，我哋嘅聯合主席黃偉廉師兄一齊到台前先行。咁接受感謝狀嘅。另外，我哋再邀請埋我哋總監沈蘭師兄。OK， 咁啊接受感謝狀嘅嘉賓咧就係包括有職業訓練局殘疾人士嘅處長何世孝博士嘅。
董莊兆嘉博士。何德森小學校長黃偉立校長。協康會行政總裁梁慧玲女士。教育大學研究所項目經理黃慧儀女士。香港特殊學校議會執委許嘉欣校長。元朗區議員賴月君女士。元朗區議員馮振榮先生。咁我哋一齊咧就影張大合照喎。我哋首先呢，可以台前企埋少少先。咁喺呢段時間呢，下面嘅嘉賓請準備啦。或者阿黃偉廉師兄可以過嚟呢邊啦，呢邊都會有啲位置嘅，可以過多一位朋友過嚟呢邊都 OK。下一組嘅呢，就包括係鄰舍輔導會嘅冼淑儀女士。跟住落嚟呢，我哋係第二組嘅致送感謝狀俾支持機構啦。咁我哋先邀請我哋嘅大會主席林婉文師姐，同埋我哋嘅副主席黃偉廉師兄，同埋我哋嘅一副總監獅子會一副總監袁秀玲師姐一齊啊！咁接受感謝狀嘅呢，包括我哋鄰舍輔導會嘅冼淑儀女士。跟住係救世軍綜合康復服務高級主任冼慧琪女士。育智中心社會工作主任戴雨晴女士、鄭雨晴女士，唔好意思。香港中文大學研究生會代表。香港大學研究生會代表。香港城市大學研究生會代表。香港科技大學研究生與校友會聯會代表。頂尖校友會代表。咁係齊齊拍一張大合照嘅。好啦，或者我哋可以請啲嘉賓可以企過少少我哋呢邊司儀台嗰度，咁呢就影張大合照咯喎，可以一齊。好，或者我哋使唔使阿 William 請你過嚟呢邊啦，或者係啦，兩邊包住。OK， 好。請兩位聯合主席同埋首副總監回座嘅。好，跟住落嚟呢，我哋致送感謝狀俾另一組嘅支持機構啦。咁我哋首先呢，請我哋嘅大會副主席張雪芬師姐、何浩宏師兄同埋余華強師兄，陪同我哋職業訓練處處長何世孝博士一同致謝感謝詞啊，感謝狀啊。咁接受感謝狀嘅表演團體包括係有康智張玉瓊神輝學校嘅合唱團。好啦，我哋請代表上嚟嚇。上嚟咩啊？好，跟住呢就係香港紅十字會雅麗珊郡主學校代表。跟住獅子會何德森小學夜光龍嘅表演團隊代表。跟住係香港耀能協會賽馬會田以玲學校嘅代表。跟住係慈道佛社楊日森紀念學校代表。翻山驚魂夜舞蹈係東華三院徐展堂學校嘅代表。我哋仲有子玲表演係東灣莫羅瑞華學校嘅代表。亦都有路德會啟龍學校嘅手語互動遊戲嘅代表。同埋協康會水邊圍中心代表。香港紅十字會甘迺迪中心硬地滾球分享及活力操嘅代表。好啦，我哋咧一齊咧面向住我哋嘅攝影師咯喎，影張靚靚嘅小照片留念一下先。請攝影師咧同我哋聯合主席啦、嘉賓啦。唔該晒，有請各位表演團體嘅代表到台下就座啦。好，請我哋嘅副主席都可以先行回咗先。咁以下落嚟呢，跟住我哋想邀請我哋嘅姊妹學校計劃聯合主席黃偉廉師兄呢，為我哋致謝詞嘅。
尊敬嘅姊妹校聯合主席林婉文師姐、總監沈萬師兄，台上咁多位尊貴嘅主禮嘉賓，前總監咁多位區職員，咁多位屬會嘅會長代表，咁多位學校嘅代表，大家下午好。唔經唔覺咧，今屆嘅姊妹學校咧就嚟到呢個叫做閉幕禮嘅儀式。咁啊，其實今年我哋如總監所講啦，同埋我哋開幕嘅時候都講咗啦，我哋姊妹校係加入咗好多新嘅元素同活動。其實目的咧就係希望社會有更多嘅關注，亦都有更多嘅特殊學校同埋屬會願意參加我哋姊妹校。咁結果我哋其實今年喺個成績上面，我哋無論係服務嘅學校或者係學前中心啦，同埋參與嘅屬會，其實都係一個新高嘅數字。咁咧係要多謝咁多位嘅。咁我希望咧就通過今次呢個閉幕禮啦，就多謝唔同嘅團隊，我以獅子會姊妹學校主席嘅身份去多謝唔同嘅參與團隊。首先呢，我想多謝我哋今年有份參與姊妹學校嘅67間我哋嘅特殊學校同埋學前中心，因為有你哋嘅參與，我哋獅子會姊妹學校先賦予咗呢一個共融嘅意義。同埋咧，我想特別去多謝我哋特殊學校協會嘅校長聯會會長梁永雄博士梁永雄校長嘅。雖然梁永雄校長咧今日咧因病抱恙就未能出席，多謝佢去年嘅時間介紹咗協康會俾我哋認識，咁啊令到我哋今年受眾嘅目標多咗7間協康會嘅試點，咁亦都多謝協康會嘅梁女士啦。咁啊，另外同埋協康會嘅主任，多謝你哋投予獅子會姊妹學校信任嘅一票。希望呢來年協康會呢會有更多嘅學前中心加入我哋姊妹學校。另外呢，我都想多謝我哋獅子會今年參加咗姊妹學校嘅屬會，可唔可以麻煩屬會嘅代表起身接受大家嘅掌聲啊？麻煩大家俾多少少熱烈嘅掌聲，多謝晒先。今年其實我哋嘅屬會係有60間屬會係贊助咗我哋姊妹學校嘅，咁當中包括咗有10間新嘅屬會去加入我哋今年呢個服務嘅行列。我多謝呢60間嘅屬會啦，同埋新加入嘅10間屬會啦。俾咗個機會，一直支持我哋姊妹校，亦都俾咗個機會更多嘅獅子會會員認識姊妹校呢個計劃。我希望你哋通過呢個服務都可以更加認識獅子會姊妹學校。我相信大家現場嘅氣氛已經好熱烈啦，係咪？好，我好快講完㗎啦。咁我都要多謝咧其他嘅贊助機構同埋就係我哋嘅合辦團體。咁包括咧有我哋嘅冠名贊助包括星基金啦，另外咧有我哋嘅合辦，我哋嘅地虎球同埋悅力人生嘅合辦機構叫做香港教育大學啦，跟住另外亦都有呢個叫做獅子會中學同埋獅子會小學咁啊，獅子會所嘅校董都喺台上面啦。咁因為有你哋嘅支持，我哋姊妹校先能夠順利成功。最後，我希望借大家熱烈嘅掌聲，多謝我哋今年咁多位籌委，因為其實今年我哋嘅改革裏面，大家都用咗好多心血。咁啊，當然最包括我哋嘅大會主席啦。咁啊，俾咗好多意見同埋出心出力，去令到我哋今年嘅服務做得更好。多謝晒咁多位，希望下年再見到大家。多謝晒。好多謝黃偉廉師兄，請回座。喺今日咧咁難得嘅日子咧，呢個重要時刻，請攝影師準備同我哋台上嘅嘉賓咧嚟一張大合照嘅。大家都非常之興奮喎！大家首先停一停先啦嚇，因為咧我哋影埋呢個大合照之後咧，台上嘅嘉賓咧就會移步去台下咧同大家一齊影噶啦。嗱，而家我哋咧就唔好拍住，首先咧我哋就影張台上嘅合照先。好，我哋望住我哋。大會咧就剪輯咗姊妹學校咧喺過往44年裏邊咧，我哋嘅服務啦同埋活動
嘅成果。咁然後呢，亦都係呢個片段呢，亦都係見證咗獅子會喺共融服務嘅方面嘅歷史啦，同埋發展。咁亦都有本年度獅子姊妹學校同埋主流學校嘅學生呢，其實咧同埋家長呢，喺活動之中互相勉勵同埋留低嘅美好回憶嘅。咁希望呢，大家可以藉呢個片段呢，就感受到啦，究竟獅子會嘅所有嘅師友嘅愛心啦，同埋我哋所有家長啦、學校啦、支持機構付出嘅時間同埋心力同埋心機，喺呢個難忘嘅時刻呢，我哋不如細心欣賞我哋個片段啦，好嘛？Not sure if you know this, but when we first met, I got so nervous I couldn't speak. In that very moment, I found the one and my life had found its missing piece. So as long as I live and love you, will heaven hold you? You look so beautiful in white, and from now to my very last breath, this day I'll cherish. You look so beautiful in white tonight. What we have is timeless, my love is endless, and with this ring I say to the world, you're my every reason, you're all that I believe in. With all my heart I mean every word. So as long as I live and love you, will heaven hold you? You look so beautiful in white, and from now to my very last breath, this day I'll cherish. You look so beautiful in white tonight. You look so beautiful in white tonight. And if our daughter's what a future holds, I hope she has your eyes, finds love like you and I did. Oh, and if she falls in love, we'll let her go. I'll walk her down the aisle. She looks so beautiful in white, yeah, yeah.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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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 so beautiful in white. So as long as I live, I love you. Will heaven hold
favorite song. When you said you looked a mess, I whispered underneath my breath, but you heard it, darling. You look perfect tonight. I found a man stronger than anyone I know. He shares my dreams. I hope that someday I'll share his home. I found a love to carry more than just my secrets, to carry love, to carry children over Rome. We are still kids, but we're so in love, fighting against all odds. I know we'll be alright this time. Darling, just hold my hand, be your girl, you'll be my man. I see my future in your eyes, baby. I'm dancing in the dark with you between my arms, barefoot on the grass, listening to our favorite song. I have faith in what I see. Now I know I have met an angel in person. He looks perfect. I don't deserve this, darling. You look perfect tonight.好精彩嘅影片回顧啊！大家都見到自己參與其中啊！感謝有你。咁相信大家通過呢個片段呢，對獅子會嘅姊妹學校共融服務嘅工作呢，有咗更深嘅了解。咁今日大會呢，亦都邀請咗唔少嘅姊妹配對學校呢，為大家做精彩嘅表演嘅。咁包括有光影隧道激光 show 啦，有系列光影遊戲啦，五彩繽紛嘅夜光龍啦，有魔術喎，仲有一個魔術跳繩啦，有個銅管架啦，鼓樂獨奏啦，肢體舞蹈啦，哇數都數唔晒啊！咪啊！係啊 ，Julian 啊，其實咧好開心喎！今日咧我哋除咗有一陣間會有同學仔表演之外咧，見唔見到左手邊我哋呢邊咧已經見到有好多會長咧，想為大家咧去表演一番㗎。我哋不如一齊拍下呢個砰砰棒咯！好啦，咁我哋有請我哋嘅副主席余華強師兄帶領我哋一眾嘅師友咧去表演呢個熱身遊戲砰砰棒。有請 Rainbow 師兄。亦都同時有我哋獅子會綜藝組嘅隊員。係咯，大家都拎住個棒棒係嘛？等咗亦都有好耐啦嘛我哋國屬會嘅會長喎。哇！
加埋大家一齊嘅參與啦。好啦，咁我哋去啲音樂熱下身先。好 ，Wolfie 唔該。嗱，如果大家識唱同埋跟住個節奏拍下拍下，咁我哋咧就展開我哋之後嘅所有精彩嘅環節咯喎。好，音樂聽下先。齊齊跳跳跳跳跳跳拍下手，齊齊跑跑跑跑跑跑拍下手，有你天天一同來，天天一同來，現在現在現在齊大嗌。齊齊跳跳跳跳跳跳大嗌聲，齊齊跑跑跑跑跑跑大嗌聲，有你天天一同來，天天一同來，現在現在現在齊大嗌，齊齊跳跳跳跳跳跳並開衣，齊齊跑跑跑跑跑跑並開衣，有你。好多謝我哋嘅師友，我哋嘅會長，一個咁精彩嘅熱身遊戲啊！ Julian 啊，多謝晒大家咁興奮嘅時候咧，我哋要開始俾同學仔表演㗎咯喎，係咪啊？係啊，今日嘅表演呢好精彩嘅。首先同我哋打頭陣嘅呢，就係康智張玉瓊神輝學校嘅合唱團。我哋請合唱團上嚟台度先咯喎。哦，佢哋已經喺台邊準備好咯喎。精彩中天在進
成日知啊，你可以啊。睡着的睡着的，好累的睡着的，也未必睡着也睡着睡着以后，也睡着睡着睡着，也睡着睡着了，哎你因为你唱首的听我。I love how you do that, I love how you sing, I love how you sing. Oh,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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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小快车要啥子呀？啥子呀？啥的？咁接住落嚟咧，阿咪咪啊，下一個係好似係音樂咯冇錯啊，下一個表演節目咧係令到你哋聽出耳油嘅喎。咁咧，我哋先有請咧香港紅十字會雅麗珊郡主學校啦嘅表演團體上嚟台啦。咁咧，佢哋會表演揚琴獨奏嘅喎。啊，個揚琴拎緊出嚟啦！
係好好聽，好精彩啊！我哋俾個熱烈嘅掌聲，同學好嘛？咁精彩嘅表演咧，唔好俾佢停啦。咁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香港耀能協會賽馬會田以玲學校嘅同學仔咧，為我哋表演銅管樂同埋手碟組嘅演奏嘅。
好精彩啊！呢啲係啊，我聽到好我聽到舒服到咧，好 relax 啊！真係多謝同學仔咧，為我哋分享呢個咁特別嘅樂器。係啦，咁啊嚟緊呢，就有一個係遊戲嘅項目啦，咁就係一個手指燈遊戲，就會配合我哋夜光龍嘅表演嘅。咦，好似都有啲道具嘅喎，係咪啊？哇，係咪好有氣氛呢？而家同學仔為大家表演嘅呢，就係舞獅匯演嚟嘅。咁陣間呢，大家齊齊揮動手指燈，為我哋嘅同學仔打打氣。係啦，呢個表演呢個節目咧就係叫做獅破極限龍舞飛揚。咁嗱，同學仔手上咪有個手指燈啊？可唔可以遞上嚟俾我睇下？將個手指燈搖一搖啊！好靚啊！好靚啊！有請獅子會何德森小學嘅夜光龍同學表演進場。為大家表演舞獅匯演。準備好，大家就要俾掌聲咯喎！掌聲一開始，佢哋就開始表演㗎啦。我哋大家齊齊揮動手指燈，為我哋嘅同學仔打打氣啦！你哋閃閃星光嘅手指燈咧，就會象徵住我哋生命係充滿咗光同埋力量嘅。大家可以揮動你哋嘅手指燈啦！
好多謝獅子會何德森小學夜光龍嘅精彩表演，多謝佢哋小鼓隊精彩嘅伴奏啊！多謝各位小鼓手，實在非常之精彩啊！大家拍多次掌聲好唔好啊？我哋嘅小鼓手咧非常之厲害啊！仲有我哋頭先嗰條龍咧，我好早已經見到佢哋喺彩排㗎啦。哇！今日嘅節目真係目不暇給啊！哇，好緊湊啊！跟住落嚟都，大家估下係乜嘢？我哋開翻少少燈先，因為咧我哋表演嘅隊伍咧即將要開始㗎咯喎。咁係一個魔術表演嚟嘅喎，係由到慈佛社楊日森紀念學校 OK， 為我哋表演。應該係到慈佛社楊日紀念學校先啱嘅。啊，成日都讀錯。你個魔術都幾好喎，一出嚟就即刻啱翻嘞喎。冇錯啊，多謝司儀。魔術語大家好，各位小朋友聽唔聽到先？好似冇食飯喎，係咪？各位聽唔聽到？俾啲掌聲嘅，好唔好？唉，冇掌聲嘅。OK， 哦，好啊。我想表演之前，咦？OK， 呢度，點解呢度有個紙袋嘅？個紙袋咧，係唔小心攞出嚟啊？係啊，老師都唔小心攞出嚟，定係佢係有用嘅紙袋？咁入邊嘅紙袋有啲咩啊？呢度有個樽，個樽有咩用啊？各位係冇用嘅但係不過咧，我將呢個樽馬上就消失。請各位唔好眨眼請唔好眨，唔好眨。3、2、1，消失咗啊！假嘅，未消失嘅。咁未消失嘅樽，咁點算嘅？其實一個樽咧係代表我咧就係好一個樽。個樽人哋嘅眼中係一個廢物，而我嘅眼中咧，我就係有咩用咧？我就要不停嘅創意、創新同比較希望。呢個就係我哋嘅變出嚟嘅小金魚，就誕生咗新生命。多謝各位。點解將住嘅？咁呢度咧有個台嘅，咁台入邊有咩咧？入邊有嘢嗎？我先俾你哋檢查。呢度咧係冇嘢嘅，冇嘢嘅，OK。咁而家就攞出嚟先OK。請如果你哋覺得眨眼秒就冇啦。呢度有冇嘢先 ？OK， 一次冇嘢。咁呢度有冇嘢先？冇啊嘛 ，OK。咁呢度又冇嘢喎，冇嘢。咁發布一定冇嘢，定係咁我話，咁冇嘢之後咧，咁我可以做啲咩？咁我加啲水落去，加咗啲水啊。咁我可以變出啲咩啊？你哋通常夏天都想要飲啲咩㗎？汽水嘛，好，我就答翻你轉頭，就變出個汽水出嚟啊！一支汽水夠唔夠？唔夠啊 ？OK， 第一個咧，我想俾支汽水之前，我畫個愛心俾你哋先，因為你哋係過嚟睇我嘅觀眾，多謝你哋。畫咗個愛心，即係加啲水落去，即係加咗落去，就可以變成啲咩？有冇人知道？我哋知道就係變成一個光環出嚟啊！好，我想邀請一個觀眾出嚟，我係想要邀請一個就係冇錯，就係嗰個小朋友啊！小朋友我先就上咗嚟啊！我想企喺舞台中間得唔得？好啊，企嗰度中間。冇錯，請你攞實佢啊！攞實佢，冇錯，揸實佢，好似你攞住佢殺實佢。呢個兩個光環咧，其實係冇乜分別。不過咧，我哋做嘅魔術師咧係點樣做咧？可以話啲咩？好啊，呢度有兩個光環，即係其實嚟講，呢度兩個光環其實係會行到一齊。睇下行唔到啦。不過如果我哋要比較做新啲，同埋就合到一個愛心，你都可以傳俾下一個小朋友噶啦。打開嚟睇下小朋友，就可以就變成一個愛心光環俾你哋每個一個位，俾啲掌聲，多謝你上台。等呢支飲品當係你上台嘅表演工具，多謝。
咁頭先我送咗一支飲品俾一個小朋友，但係各位你都知道啊，一個飲品唔夠嘛，有咁多觀眾嘛，咁佢變多一吹咧，好冇問題，變一支就要可以話啲咩？3次就變多一支出嚟，一支夠唔夠啊？唔夠定夠唔夠先？唔夠嘛 ？OK， 咁我就變多一支出嚟啦。一支唔夠嘛？冇問題，再變多一支定係冇啊？冇晒，其實仲有一支嘅，其實一支、2支、3支、4支仲有冇啊？但係仲有一支啊！咁太多人啊，所以我就想要變一個仲加厲害。CD 飲品嘅想送俾嘉賓嘅 OK。依俾嘉賓們啦。好啊，咁我依家想要嚟啲好啲嘅嘢依家咧我就想要話有啲太多人嘅，太多人之餘咧就係我俾唔晒嘛，咁我點算嘅？太多人嘛，我就冇辦法嘛。咁依家只可以話咧，我就變唔到。第一個咧，我想一樣嘢頭先呢度又冇嘢嗰時候咧，我想要變一樣嘢好耐。睇住啊，各位，3、2、1，變一個大戶出嚟。咁呢個大會係證明嘅俾你哋，每人咧就有一杯飲品俾你哋嘅，就係用呢個會俾你哋每個人嘅多謝各位。依家我就將呢個大會咧，我就變翻佢出嚟啊嘛。但係我請咗每個人飲咗啊嘛，係咪？咁我話依家就嚟啦。OK， 我先俾啲時間我先我話依家我呢個嘢個喺度嘛，個人一定見到OK 嘛OK。我依家將佢馬上就消失好呢個啊嘛 OK 請唔好眨 OK 唔好眨個喺度啊嘛，就可以話消失咗，已經係消失咗。俾啲掌聲嘅。多謝各位。呢個魔術係咪好精彩啊？好厲害啊！大家頭先有冇收到嘢飲啊？我哋魔術師非常之厲害喎，請大家飲嘢喎，係嘛？仲孕育咗一條小生命，嗰條金魚頭先大家見唔見到啊？有冇人見到佢係咩顏色嘅？咩色話？犀利喎！咁你都見到咁遠。好啦，係啦，你介紹一下下一個節目啊！哇！咁精彩嘅魔術之後呢，就係嚟到我哋東華三院徐展堂學校嘅同學仔呢，同我哋表演一隻精彩嘅舞蹈，叫做《翻山驚雲夜》喎。咁呢隻舞蹈呢，就係表達一個蠟像館嘅管理員呢，佢發現館入邊嘅蠟像呢，突然之間會喐起上嚟喎。咁喺音樂嘅作用底下呢，呢個管理員同呢個翻山嘅蠟像呢，一齊好開心咁喺度跳舞，度過咗一個奇幻嘅晚上喎。咁我哋大家睇一睇我哋東華三院徐展堂學校嘅同學仔精彩表演，去表演佢哋嗰晚奇妙嘅遭遇啦。Through your
again. Showed up wearing Cuban links, designer mix, Inglewood's finest shoes. Don't look too hard, might hurt yourself. Known to get the color red, the blues. Kill 'em. I'm a dangerous man with some money in my pocket. Keep up. So many pretty girls around me and they're waking up the rocket. Keep up. Why you mad? Fix your face. Ain't my fault they all be jacking. Keep up. Players only. Come on, put your pinky rings up to the moon. Girls, what y'all trying to do? 24 karat magic in the air. Hit the toe, so player. Look out. Break it down like 24 karat. 24 karat magic. What's that sound? Come on now. 24 karat. 24 karat magic. Don't fight the feeling, invite the feeling. Just put your pinky rings up to the moon. Girls, what y'all trying to do? Tell me what you're trying to do. 24 karat magic in the air. Hit the toe, so clear. Put your pinky rings up to the moon. Girls, what y'all trying to do? 24 karat magic in the air. Hit the toe, so clear. Look out. Magic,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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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gic.好精彩嘅表演啊！東華三院嘅徐展堂學校嘅同學仔，多謝晒。好啦，十分之精彩啊！跟住落嚟呢，我哋呢個表演呢，就由路德會啟隆學校嘅代表去表演嘅喎，係一個手語嘅互動遊戲。咁我哋先請佢上嚟先啦。各位大家好啊！咁咧，我係路德會啟隆學校許堅校長喎。咁今日咧，我想教大家咧一啲嘅手語嚇。之前咧，唔知大家咧有冇睇過套戲啦？就係看我今天怎樣説喎。咁呢套戲咧喺第43屆嘅金像獎咧都獲好多嘅提名嘅，都係講述咧一啲嘅聾人朋友啦。而當中咧，亦都有好多咧，我哋嘅舊生啦，同埋教職員咧，都有參與喺個電影裏邊嘅喎。咁今日咧，就等我教大家一啲嘅手語，等你見到聽障人士咧，都可以同佢哋打招呼喎。咁不如我哋咧，就嚟去到呢個嘅特別嘅節日啦，每一個咧都同你哋有關嘅喎。咁不如咧，我哋今日咧就教大家一啲屋企嘅成員嘅手語咧，係教俾大家。咁我今日咧揾咗兩個我嘅學生咧幫手。咁一個咧就係我身邊嘅呢位林志浩啦。咁你嘅手語名咧點樣打㗎志浩喎咁另一位咧就係劉子琪小妹妹啦。子琪點樣打㗎？你嘅手語名子琪子琪佢嘅手語名係咁打嘅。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就教媽媽先，因為咧啱啱過咗去咧就係母親節。咁大家知唔知道咧？媽媽，我哋用一隻手咧去表達。你估我哋會用邊隻手指去表達啦？媽媽咧係家庭好重要嘅一位成員喎。我哋咧會用我哋嘅食指啦去表達媽媽嘅。咁佢排名第2嘅。咁我哋通常咧會點樣打㗎？媽媽係啦，將你嘅食指咧擺喺個口嗰度咧，係敲2下咧就係媽媽啦。咁我哋一齊做咯喎，媽媽。做得非常之好喎。咁跟住咧，我哋就教爸爸啦。
咁爸爸係一隻手裏邊嘅邊隻手指咧？你估？係啦，好聰明喎！爸爸咧係家庭成員裏邊咧嘅支柱嚇。我哋爸爸咧就係我哋嘅手指公啦。咁我哋會用拇指咧嚟去表達嘅。咁亦都係啦，喺我哋嘅口唇對住咧敲兩下，爸爸爸爸喎。好啦，而啱啱過嘅一個節日就係母親節，嚟緊呢亦都係父親節。咁個節字點打呢？原來個節字呢就好似我哋節日個上面嗰個嘅竹花頭一樣，但係亦都咧好似我哋啱啱呢個彩旗一樣喎。個節字點打啊？節係啦，兩隻我哋嘅食指咧向住中間，咁就節啦。我哋一齊打節。好啦，咁咧如果係頭先我哋母親節，咁應該點打啊？母親節點啊？母親節。如果父親節咧？父親節係啦。原來父親節就係爸爸節啦嚇。好啦，跟住咧，我哋祝我哋嘅爸爸媽媽快樂。咁快樂啊，大家知唔知道點樣打快樂？係喎，好多人都識喎。原來快樂咧就係我哋兩隻手咧喺個胸呢度咧就掃上去啦。但係如果女同學咧唔係咁方便喎，可能可以掃高少少啦，喺個近住膊頭位置啦，向上。快樂，我哋一齊試下啦，快樂咁如果好快樂咧，咁樣點樣打？打多幾下啦，同埋你個表情誇張啲啦，要配合你個樣嘅喎。你哋唔會咁樣打噶嘛，係咪？所以你個表情都好緊要噶。你要歡笑，真係好快樂嘅樣貌。咁如果你快樂咧，就誇張啲啦，表情好快樂點樣打？好快樂好快樂咁打多幾下咧，就代表好快樂啦。咁我哋一齊咧講一次母親節快樂。咁我哋一齊做咯，母親一齊做咯，母親節快樂。咁嚟緊咧，我哋係打埋父親節快樂。咁你咧返到屋企咧，可以同你嘅爸爸媽媽講咯喎。咁既然教咗母親節同埋父親節，咁不如教埋屋企有其他成員㗎啦，可能哥哥。好啦，子琪，究竟哥哥點打？哥哥係咁打㗎喎。哥哥咧係排名第3啦，咁要配合埋個口型㗎。通常咧都係哥哥哥哥。咁咧有啲舊啲嘅手語咧，會加啲咩㗎？男仔男仔咧係 gel 頭喎咁所以咧就哥哥啦，哥哥。咁但係如果新一啲嘅手語咧，就咁哥哥都得啦。好啦，咁如果係妹妹咧，妹妹點打？妹妹係原來係第4隻手指係嘛？妹妹係嘛？妹妹都係啦，配合你個嘴唇，妹妹啦。咁考下你啦，我只係教咗哥哥同埋妹妹啫。咁你估姐姐點樣打呢？姐姐點打？原來姐姐呢都係配合個口型啦，同哥哥一樣，都係喺個嘴度呢碰2下。姐姐。咁你都可以加啲嘢嘅喎，舊式啲嘅打法呢就係姐姐係戴耳環嘅咁呢個呢 gel 頭就男仔，戴耳環就女仔，所以如果你講哥哥嘅呢，就係哥哥啦，姐姐呢就姐姐。咁你可以唔愛呢樣嘢都得嘅，就咁姐姐哥哥都得㗎啦。好啦，咁弟弟呢？弟喎，弟弟係男仔嚟㗎，弟弟都係一樣啦。妹妹弟弟，
好啦，咁呢度咧就教咗你一家人噶咯喎嚇。咁希望咧，我哋咧可以學一啲簡單嘅手語，亦都咧可以同我哋嘅父教我哋嘅屋企人認識手語。下次你可以咧見到聾人朋友咧，介紹你嘅屋企人。咁喺度咧，祝大家咧身體健康啦。咁多謝各位，好多謝各位。好。好多謝路德會啟聾學校嘅校長啊！好啦，咁到而家節目嘅呢個環節咧，又到我哋嘅頒獎支票時間咯喎，頒發各屬會贊助姊妹學校嘅支票嘅。咁我哋分咗8組嘅配對學校嘅組合啦。咁我哋一路讀落去咧，就請下一組就準備啦嚇。咁讀我哋第一組先啦嚇。好嚇，明愛培立學校係新界東獅子會配對贊助嘅。康智屯門神輝學校係城市獅子會贊助嘅。請上台。好啦，我哋陸陸續續請佢叫名就好上嚟咯喎嚇，因為我哋咧時間咧就非常之緊迫嘅。跟住落嚟，龍山獅子會明愛樂勤學校嘅。好，跟住係和平獅子會所贊助嘅學校係東灣莫羅瑞華學校。樂活獅子會贊助嘅明愛樂恩學校。跟住係北區獅子會贊助嘅賽馬會康智學校。元朗獅子會贊助嘅協康會水邊圍中心。中區獅子會贊助嘅深光欣望學校。係啦，咁呢個係我哋第一組喎。冇錯，第一組咧先喺度影相，然後咧陸陸續續我哋叫第二組咧，就請佢喺台嘅左手邊嗰度咧等一等咯喎。好啊，咁我與此同時咧，我哋都邀請埋我哋嘅計劃嘅2位聯合副主席上台一齊啊陪同，唔該。William 啊 Connie 唔該。俾嗰啲。好啦，喺影相嘅時間呢，我哋就會召集第二組啦。咁就喺左手邊嗰度等一等咯喎。咁首先呢，就係沙田獅子會嘅沙田獅子會贊助嘅張奧培智學校。另外沙田獅子會亦都贊助咗明愛樂進學校。請喺台嘅左手邊嗰度準備上台。係，咁呢個第二組咧，亦都有紅山獅子會配對贊助嘅香港四邑商會總會陳南昌紀念學校。仲有青馬獅子會贊助嘅康智屯門晨曦學校。青馬獅子會贊助嘅香港扶幼會聖德中心學校。獅子山獅子會贊助嘅香港基督教服務處培愛學校。摩星嶺獅子會配對贊助嘅救世軍石湖學校。快活谷獅子會贊助嘅康智松嶺第3學校。新啟德獅子會贊助嘅協康會上海總會遊麗中心。請第二組上台接受頒發支票。將軍澳沙田張奧培智學校、沙田明愛樂進學校、紅山香港四邑商會總會陳南昌紀念學校、青馬康智屯門晨曦學校。咁我哋讀第3組啦，好啊好啊，跟住落嚟呢，就係尖沙咀獅子會贊助嘅香港西區扶輪社康智神輝學校。東九龍獅子會贊助禮賢會仁智學校。盧峰獅子會贊助嘅路德會救主學校。九龍獅子會贊助嘅財進學校。金馬倫山獅子會贊助嘅香港紅十字會金乃迪中心。半山獅子會贊助保良局陳麗玲8週年學校。半山獅子會贊助嘅保良局陳百強伉儷青衣學校。千禧獅子會贊助明愛樂群學校。好，咁我哋有請頭先宣讀嘅學校啦，同埋贊助嘅獅子會嘅代表呢，或者會長呢，就上台影呢個大合照咯。然後跟住我哋係輪到第4組啦。咁首先呢，就係域多利獅子會贊助嘅康智元朗晨曦學校。屯門獅子會贊助康智屯門晨光學校。廣東獅子會贊助嘅香港耀能協會高福耀紀念學校。廣東獅子會贊助三水同鄉會劉本章學校。中港獅子會贊助嘅康智翠林晨光學校。西九龍獅子會贊助天寶文學校。
鳳凰獅子會贊助嘅基督教中國佈道會聖道學校。青山獅子會贊助香港紅十字會醫院學校。香港鑽石獅子會贊助嘅協康會秦石中學。樂善美獅子會贊助嘅協康會大窩口中心。好啦，請頭先宣讀嘅獅子會會長啦，或者係師友，就一起上台咧影呢個大合照啦。跟住落嚟，我哋係到第5組嘅學校啦。好啦，咁我哋宣讀咗之後咧，請大家就喺台嘅左手邊嗰度等候啦，上台。係，首先係加列山獅子會贊助嘅馬利灣學校。太子獅子會贊助嘅康智元朗晨曦學校。太平山獅子會贊助嘅深光學校。港南獅子會贊助嘅東華三院群芳啟智學校。渣甸山獅子會贊助嘅保良局羅氏信託學校。華都獅子會贊助中華基督教基順學校。新時代獅子會贊助嘅明愛賽馬會樂仁學校。精英運動獅子會贊助嘅協康會鯉魚門中心。好啦，咁我哋先等一等先。係啦，咁以上嘅就喺台邊嗰度準備啦。好啦，台上嘅嘉賓啊、朋友啊，都可以暫時落翻台先啦。咁跟住落嚟，我哋會宣讀第6組嘅獅子會啦，嘅代表同埋我哋嘅學校嘅代表咧，就喺台嘅左手邊嗰度等等咯喎。首先第一個係灣仔獅子會贊助嘅道慈佛社楊日林紀念中學。壽神山獅子會贊助嘅中華基督教望角唐啟愛學校。中華傳統文化獅子會贊助嘅康智張玉瓊神輝學校。新民獅子會贊助嘅沙田公立學校。亞洲獅子會贊助嘅香港紅十字會瑪嘉烈大輪子。大灣區獅子會贊助嘅康智松嶺第2校。歌賦山獅子會贊助嘅協康會環翠中學中心。銀線灣獅子會贊助嘅協康會白田中心。好啦，請大家咧上台嗰度準備啦。跟住我哋會宣讀下一組嘅咯喎。下一組咧就係南九龍獅子會贊助嘅香港耀能協會賽馬會田以玲學校。南九龍獅子會贊助嘅香港心理衛生會智和學校。跟住係港島獅子會贊助嘅香港正覺蓮社佛教普光學校。港島獅子會贊助嘅路德會啟龍學校。新界獅子會贊助嘅保良局余李慕芬紀念學校。筆架山獅子會贊助嘅康智兆邦神輝學校。沙頭角農莊贊助嘅筆架山明愛樂義學校。半島獅子會贊助嘅慈恩學校。九龍灣獅子會贊助嘅東華三院鮑育升學校。淺水灣獅子會贊助嘅東華三院徐展堂學校。飛鵝山獅子會贊助嘅香港耀能協會羅怡基紀念學校。請以上嘅學校同埋屬會代表喺台邊準備啦。九龍灣獅子會贊助嘅東華三院鮑育升學校。淺水灣獅子會贊助嘅東華三院徐展堂學校。飛鵝山獅子會贊助嘅香港耀能協會羅怡基紀念學校。九肚山獅子會贊助嘅香港扶幼會許仲成紀念學校。翡翠獅子會贊助嘅康智獅子會晨光學校。寶馬山獅子會贊助嘅康智松嶺學校。又一村獅子會贊助嘅靈實恩光學校。尖沙獅子會贊助嘅香港紅十字會雅麗珊郡主學校。以上嘅屬會代表同埋學校代表請到台邊準備。
咁拍完呢張大合照咧，嚟緊我哋仲有精彩嘅表演同埋禮品包準備咗俾大家嘅喎，咁請大家唔好錯過啦。多謝晒學校嘅代表同埋屬會嘅代表嚇。好啦，大家稍移玉步落翻去台下邊先，我哋要準備咧迎接下面嘅環節咯喎。又係我哋嘅遊戲時間咯喎，係咪啊，美美？係啊，我哋請我哋嘅大會副主席咧，阿余華強師兄咧，就同我哋帶領呢個遊戲先。啦啦草球啊！邀請咗各位委員同埋我哋氣氛擔當嘅嚟到台下先，因為一陣間咧要展現你哋呢個花花球啊，呢個花花球。好，各位委員嚟啦 ，Karen 出嚟 ，Connie 上台，係啊，嚟。嗱，大家留意喎，我哋跟住咧仲有2個節目啦，同埋呢個遊戲啦。然後咧，我哋就會有禮物派俾大家喎，所以咧，大家乖乖地咧就喺度睇咗同學仔辛辛苦苦練翻嚟嘅嘢。而家我哋首先咧輕鬆一下先嚇。而家喺我哋綜藝組氣氛擔當嘅出嚟先 ，Karen 領隊嚟呢度前面。帶領我哋嘅啦啦隊咧，而家嚟到台前咧，就做我哋嘅草球表演。Ivan 上嚟 ，Ivan 副主席 ，Ida。啦啦草球，有請歐美星師姐帶領。呢喺度攞支咪。好啦，請大家上嚟啦。等陣先。好，大家有冇呢個球啊？你哋攞咗草球未啊？係時候用佢㗎啦。不如我哋一齊唱一首歌，加埋用呢一個一齊 enjoy 呢一個時段音樂。睇下大家識唔識唱先。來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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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來
將個麥交翻俾 MC 先。好多謝綜藝組同埋師友大家精彩嘅演出啊！好唔好聽啊？有冇掌聲俾佢哋啊？好啦，我哋聽完呢個歌之後呢，跟住我到同學仔表演啦喎。跟住個同學仔呢，就係嚟自我哋嘅東灣莫羅瑞華學校嘅同學仔。
家都估唔到啊！佢哋咧係由2年班至到5年班嘅小朋友嚟嘅咋，佢哋真係好犀利啊！俾啲掌聲佢哋啊！係咯，無論到單人同埋合作都係咁夾喎，嗬，好難冇錯啊，咁高難度。好啦，咁啊，接住落嚟咧，表演都好緊湊啊！咁台邊咧有10位好着住閃閃令好靚 T 恤嘅小朋友喎，佢哋就係嚟自協康會水邊為中心嘅小朋友啦。好啦，佢哋一路上台嘅時候咧，我哋要介紹下佢先。佢今日嘅表演節目係啲乜嘢啊？佢哋咧表演一隻舞蹈咧，個舞蹈名叫做舞動心連心。好啦，大家啊 ，gel 得個頭好靚。大家準備下拍掌咯喎嚇！大家細心欣賞協康會水邊為中心小朋友表演嘅精彩舞蹈，舞動心連心。Oh, you said no, no, no. I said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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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You say take me home. I said no, Perignon. You said no, no, no. I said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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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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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Hasta la mina loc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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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ca. Te encanta la música, te toca, toca, toca. Hasta la mina loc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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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ca. Te encanta la música, te toca, toca, toca. Oh, I wanna see it rain on me forever. Rivers of champagne, celebrate together. Oh, I wanna see it rain on me forever. Rivers of champagne, celebrate together. Hasta la mina loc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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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ca. Te encanta la música, te toca, toca, toca. Hasta la mina loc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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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ca. Te encanta la música, te toca, toca, toca. Toca, toca, toca. Hasta la mina loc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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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ca. Te encanta la música, te toca, toca, toca. Hasta la mina loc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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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ca. Te encanta la música, te toca, toca, toca. I see your eyes every day and every night, and I wanna hold you, love you till the end of time. Stay overnight, cause I want you in my life, and I wanna love you, I will never make you cry. Hasta la mina loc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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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ca. Te encanta la música, te toca, toca, toca. Hasta la mina loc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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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ca. Te encanta la música, te toca, toca, toca. Toca, toca, toca. Toca, toca, toca. 好可愛嘅小朋友啊，舞動好叻心連心。啊！佢哋好啦，我哋跟住落嚟嘅表演呢，就係由我哋嘅學校嘅委員嘅籌委。好靚啦，咁就事不宜遲，音樂去。千個太陽。姊妹學校籌委們。My friend，今天你如何？能夠一起齊高歌這歌，從不懂解釋我為何，藏在
來你有愛來尋報訪，沿途匆匆的飄過，甜苦都許多，風波吹各自去闖，如兩心未分過，相同行又再逢，就算離開過。出一首燃火的愛歌，因心中一個良朋，共我再見面和我講，沿途匆匆的飄過，甜苦都許多，風波雖各自去闖，如兩心未分過。伴我行是有緣，是太陽之雖各自去闖，而兩心未分過，伴我行是友誼，而我心是你一個，無人可吹得熄火太陽。如果仲未攞支票咧，可以到我哋門口嘅接待處嗰度咧，去攞你哋嘅贊助支票嚇。好 ，MC 跟住點啊？多謝。同埋咧，大家如果手上有幫幫棒啦，有嗰個做啦啦隊嗰個嘅嗰個道具啦，你都可以拎翻屋企嘅喎。因為咧，呢個將會係你嘅留念嚟嘅。咁除咗啲相之外咧，希望大家都好開心啦。所以咧，我哋準備咗禮物俾大家。請大家離開嘅時候咧，記得咧，每人有一份禮物嘅喎，就喺門口嘅位置嗰度。未攞支票嘅屬會嘅配對學校咧，請盡快到門口嘅 reception 嗰度去簽收支票啦！恭喜大會主席，恭喜主席！我哋恭喜大會主席今日個活動圓滿結束，咁亦都多謝大家嚟到參與，支持到呢一個時刻。